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講一個全新嘅題目叫做微塑膠。咁大家可能會覺得食膠係唔係我嘅喜好啊？又關我咩事呢？其實可能咧，大家會發覺身邊好多屋企人或者親戚咧，越嚟越多人腦退化、心血管有問題，甚至係腎病。原來咧同呢個微塑膠好大關係嘅。有一個叫做 Nature Medicine 自然醫學嘅雜誌講咧，由最近嘅2016年至到2024年咧，我哋人嘅身體嘅微塑膠咧多咗50%。呢個點嚟嘅呢？先講講我哋微塑膠係咩先。微塑膠咧個定義好闊嘅，由5mm咁細粒或者叫咁大粒，至到1個納米咁細粒。納米咩意思呢？就係10億分之一米。呢個好細嘅嘢嚟嘅，等於8萬分之一條頭髮咁細。咁可能你會覺得點解會有呢啲嘢存在呢？我哋唔會買呢啲嘢食㗎嘛。其實主要係來自海洋裏邊嘅水。我哋一日到黑咧都將好多垃圾咧，特別係塑膠垃圾咧，堆咗落個海度。咁海裏邊咧有好多動物㗎嘛，亦都有好多海浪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嘢發生緊咧。嗰啲海洋嘅塑膠垃圾會分解，因為太陽光啦，即係紫外線啦，或者係好多嘅機械衝擊啦，或者係啲動物食咗嗰啲垃圾膠袋或者係塑膠垃圾入個肚度，慢慢咧，通過好長時間咧，佢哋變成微細嘅塑膠粒。呢啲膠粒咧有幾個途徑入咗我哋身體嘅，例如我哋食咗啲海產啦、魚啦，佢嘅身體裏面會有一啲啦。另外海鹽亦都係一個來源嚟嘅。譬如我哋好多人都話我食鹽咧，我唔會食好多，或者係我嘅鹽咧都好乾淨，但係嗰啲微塑膠粒你係見唔到嘅。例如我哋做海鹽係用海水㗎嘛，咁海水蒸發咗，如果佢之前冇足夠嘅過濾咧，佢裏面有好多微細嘅粒子，包括微塑膠咧，都會喺個鹽裏面入咗我哋身體度嘅。點解呢啲膠粒咧有咁多問題咧？因為其實呢個微塑膠粒咧入咗我哋嘅血管，入咗我哋個腦咧，會令我哋神經線發炎。呢度俾個圖大家理解多啲下，就係微塑膠粒咧入咗身體後咧會點樣啊？如果係大粒嗰啲咧，咁當然喺大便度會出咗嚟啦，因為佢唔溶喺身體度，亦都唔會穿過我哋嘅小腸，所以咧係可以由大便出翻嚟嘅。細粒啲嘅咧，有機會咧就入咗我哋個肺啦、腸嘅上皮嘅屏障啦，咁亦都可以咁樣入咗我哋身體喎。最細粒嗰啲，再譬如細過10個微米嗰啲咧，真係可以通過腸、通過我哋嘅腦入埋我哋嘅淋巴系統，引起好多唔同嘅疾病嘅。再加埋咧，我哋日常嘅食物裏邊其實都有啲膠喎。譬如我哋用膠樽飲水啦，我哋用膠嘅飯盒啦、膠嘅食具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膠，甚至砧板啦等等咧，呢啲都會產生一啲微塑膠粒，令我哋食咗落肚嘅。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啦，最多用嘅微塑膠粒嘅來源咧，其實就係 PE， 叫 polyethylene， 即係嗰啲透明膠樽啊，有好多嘅膠袋啊。我哋買食物都好多時係膠袋啦，或者膠嘅包裝啦，呢啲裏面都好多 PE 喺裏邊嘅。其實有啲國家咧好得意，去泰國旅行都會見到好多嘅啲好多朋友咧攞膠袋嚟載飲嘢嘅，咁膠袋載住佢飲嘢，或者載住啲某啲有汁嘅嘢，咁啲人咧就攞個飲筒咧吉落去就咁飲咧。其實呢啲過程裏邊都有部分嘅微塑膠啊，包括飲筒啊啲都咬下啲細路仔貪得意嘅都會有呢啲產生。但係最危險嘅喺咁嘅過程裏邊咧，唔係微塑膠，係塑化劑，因為有唔少嘅塑膠容器咧都唔係 food grade 喎，即係唔係食物等級嘅塑膠。咁佢喺個啤膠過程裏邊咧都要加入塑化劑嘅。而呢啲塑化劑咧通過加熱或者通過長期喺個液體裏邊浸住咧，都會有部分塑化劑咧入咗嗰個食物度。咁我哋食喺身體，咁就產生另一種嘅危害咧，其實嗰個都好嚴重嘅。好，講講腎臟問題啦。頭先我講過腦啦，當我哋血液裏邊有微塑膠，個腎臟咧就會累積咗呢啲微塑膠，引致腎嘅細胞會受損。咁仲有血管裏邊，如果微塑膠多咧，血管裏邊嘅內皮細胞，個血管壁裏邊有好多內皮細胞喺個最內層嗰度，都會因為微塑膠增加而產生一個受損，
而且仲會產生一個血栓嘅形成。咁去到心臟部分咧就更加危險啦，因為心臟我哋一日到黑要泵㗎嘛，泵100年嘅心血，咁個心肌細胞所得到嘅血液供應咧就會受影響，咁會引起心臟病嘅。仲有一啲微塑膠嘅來源咧，大家可能好少留意。你有冇用茶包飲茶？茶包其實嗰個袋咧多數都係不織布嚟嘅，其實嗰啲係塑膠嚟喎。另外咧有好多罐裝飲品啊，你話飲汽水嗰啲鋁罐嚟㗎嘛，點解會有影響呢？其實如果真係鋁罐嘅話咧，你個汽水咁酸咧，唔擠得耐㗎，佢會揦爛嗰個罐㗎。裏面有一層嘅透明塑膠，嗰啲又係可以產生微塑膠。所以建議大家咧多啲用一啲玻璃啊、金屬啊、陶瓷嘅容器，就少啲用呢啲塑膠嘅嘢啦。仲有就係咧洗碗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嗰個海綿啊，其實好多海綿其實用膠做嘅，唔係真係海裏邊嗰啲天然海綿做出嚟嘅。咁如果你用洗碗布啊，或者啲冇膠成分嘅一嚿好似海綿咁嘅嘢洗碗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嘅方法。另外就係咧，我哋食少啲海鹽啦。雖然你可能揾到啲靚海鹽係乾淨嘅，我完全係唔排除嘅。有時去日本旅行都揾到啲靚海鹽係好乾淨嘅。但係如果用岩鹽咧，就唔會啦。點解咧？人哋話岩鹽都係海水好多千年前去到個山窿下邊咁慢慢形成。其實因為以前嘅海冇膠噶嘛。嗰個時代係冇塑膠垃圾㗎嘛，所以我岩鹽咧咁多年、咁多萬年、百年以前嘅嘢就冇咗呢個問題啦。另外咧就係嗰啲外賣盒，嗰啲膠嘅外賣盒咧，記住大家就少啲即係用啦，同埋咧就唔好擠微波爐度，因為好多盒咧其實佢如果唔係寫明可以攞嚟叮嘅話咧，你擠微波爐度咧一樣會產生塑化劑嘅。仲有就係如果你嗰個盒係譬如發泡膠嗰類，你個羹啊筷子喺度刮下食嗰陣時又唔即係好急咁樣刮到咧，其實一樣產生咗啲微塑膠咧喺你嘅食物裏邊嘅，所以呢個大家留意啦。最後一個 point 咧，可能大家都覺得好有趣，亦都有啲疑問嘅就係煲水啊。我哋咧如果飲水咧，單係就咁過濾嘅水飲啦。如果你嘅過濾器係好好嘅，可以濾到好細粒嘅微粒咧，可以嘅。但係我都建議大家咧，如果你嘅過濾器未必有咁好咧，你就煲滾咗先，然後先飲。發唔發覺咧？你如果屋企有用濾水器，你都煲水咧，你個水壺裏邊咧有層白色嘢慢慢產生嘅。其實咧，因為水裏邊咧係有碳酸鈣，碳酸鈣係來自我哋天然嘅礦物裏邊嘅溶解出嚟嘅叫碳酸鈣啦，其實叫做calcium carbonate。咁呢啲嘢咧係天然嘅水裏邊自來水會有嘅。咁時間耐咗咧，佢會積咗一浸白色嘢喺個煲度。咁其實呢個幫到我哋拎走啲微塑膠喎，因為微塑膠會同碳酸鈣會結合。當你煲佢嘅時候咧，做過好多 research 㗎啦，有啲大學咧已經知道咗，做咗一啲測試咧，就係如果我哋煲個水個碳酸鈣同微塑膠結合咗咧，佢就會反而沉咗底，同埋黐咗喺嗰個壺入邊，成為一層白色嘅嘢。咁你咪飲少咗咯。嗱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屋企最好用濾水器去過濾咗你嘅飲用水。嗱，記住睇睇你嘅濾水器嘅規格，佢嗰個過濾嘅密度有幾細。如果你能夠過濾到好細嘅粒子咧，冇問題嘅，你可以正常咁用。但係如果你嘅濾水器唔係好密嘅話咧，你就最好煲嗰啲水先至飲啦。好，今集講到呢度啦，多謝晒。